歡迎返嚟的士到個仔駕駛記錄。好啦，咁啊又係懶惰咗幾個月嘅時間冇出片啦。咁呢，因為之前都剪開啊，所以剪埋今次7月隔咗成大半年嘅片先。咁啊之後呢，我應該會 skip 咗呢半年內開工嘅記錄噶啦，跟住就會俾啲 update 啲嘅片大家啦，係啦。咁呢，仲係夏天嘅日子呢，咁就開工碌青山公路啦。咁都例牌去到豪景花園呢，多數都有客噶啦，或者附近嘅位置都會有客。咁今次呢，就係豪景花園。咁呢個客呢，其實就係去尖沙咀嘅，係啦。咁喺呢個20幾座嘅位置啊，冇記錯應該係26座嘅位置咧，咁啊上客啦。跟住就出去尖沙咀加拿分道嘅，係啦。好咁嗱，7月嗰陣咧，可能我就揸咗半年的士啦。咁變咗呢，嗰陣我個 practice 咧都仲係會開工就碌出去青山公路啦，一路行住部車咁一路去揾客嘅。咁啊，但係咧呢半年呢，我自己嘅心態上都有啲改變，咁啊變咗我依家係唔會咁做噶。依家呢，我係開工呢，就開住啲 app 啦，然之後呢就等咯，等單咯。因為其實耐咗就知道，其實肯等呢，即係我屯門開工啦，都其實都會有客嘅，有單嗰啲 app。咁我自己個習慣就好中意第一張單就交俾啲 app 決定我去邊啊。即係因為我開工嗰度好少可有人伸隻手出嚟截紅的出去九龍嘅，咁啊多數都係等單啦。咁呢，我等單呢，就即係多數都帶我出九龍噶啦，咁啊先至再去決定去邊咁樣樣，係啦。咁但係呢，講翻大半年前即係7月啦，呢一張單呢，咁啊我都仲係碌青山下路，然之後咁呢張單都 OK 嘅，出翻尖沙咀。雖然呢，依家呢個時間呢，因為呢一日都係晏開工噶啦，我都成10點幾呢，見咁晚太陽睇啲陰影呢，都知道我遲開工。咁係其實係出到尖沙咀都 OK 嘅，啲遊客都開始活動啊等等啦。咁我希望呢就出到去會有生意啦，係啦。咁例牌啦，都係行汀九橋，然之後行南灣隧道，就行翻3號幹線呢，就去呢個尖沙咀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呢，呢一日呢，即係都可以講定。因為出到加拿分道呢，其實就以前我唔知我以前唔識兜啊，定係咩呢？就的確係兜好耐都仲未有第二個客嘅。咁但係我相信就依家我嚟講呢，我會目標清楚啲，目標明確啲嘅。即係一係就去高鐵站排，即係睇啲時間啦；一係呢，就開住啲 app 呢，因為依家舉個例，高德出行嗰啲其實尖沙咀好鬼多短雞腳嘅，因為可能佢提供嗰啲優惠就係 for 啲內地遊客就即係好8折定唔知幾多折啦，令到佢哋好平又可以搭到一程的士呢。咁其實佢哋就好中意 call 啲雞腳嘅。咁但係你想跑個唔知接幾張單送你百幾蚊嘅任務，咁你咪去跑咯。但係跑開你就一嘢衝晒嗰個任務先好完啊！如果唔係就比較蝕嘅，因為都抽水噶嘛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咁所以呢，有時好多時候都冇跑嘅，其實就係啦。咁好快其實到嗱，其實前面左手邊先加拿分道嘅，但係個客話呢度落就呢度落啦。咁加拿分道呢，依家我個人習慣呢，去到尖沙咀呢，其實我都好中意去金巴利道嘅尿廁就去廁所先嘅。既然呢，其實咁近一個尿廁呢，落去屙一屙係好快呢。咁其實都建議就多啲去廁所啦。如果唔係成日坐喺架車度都屈住都係咪咁好？嗱，睇下幾鬼多車個個都喺度屙尿兜多個圈先至有位嘅，同埋都流動得快嘅。咁我中意拍個靚位，中意拍呢邊先去嘅。咁呢個尿廁咁揸得的士嘅都中意喺度去噶啦就。好啦，咁我去完之後呢，就真係展開一個漫無目的嘅兜客嘅行動啦，就真係兜咗好耐啊！因為我諗喺7月嘅時候呢，自己有時都唔係好 get 到
去邊度有客啊，或者自己想去邊啊。因為有時揸即係都係兼職咁揸，都係想一個樂趣，有時都係想遊下車河。咁變咗會周圍兜咯，漫無目的咁兜咯。咁但係其實我咁早嚟尖東都真係嘥氣嘅。你見啲站呢都好多車啦，其實都無謂嘅。咁但係其實呢，又11點幾嘅啫喎，依家呢個時間。咁其實大家要知道酒店好多check out 都係咁上下時間啦，而且可能佢哋去機場亦都係咁上下時間。其實係有機會呢接到一啲去機場嘅 order 嘅。不過又係咁多，你見咁多的士喺尖沙咀，其實都競爭都激烈嘅。咁變咗好冇彩呢，又靠彩數啦。咁啊，依家呢個方向就去緊天星碼頭啦。咁其實天星碼頭呢個的士站都咁多車都唔係好使諗嘅，所以嗱聲都係抽頭走算啦。因為呢，天星碼頭有客都好啦，好大機會呢都係啲遊客雞腳呢去呢個西九啦，去故宮博物館啦，去 M+ 等等嘅。咁變咗其實30幾蚊呢，又睇下你想唔想花時間排完又係幾廿蚊咯，叫做又有喐下咁樣啦。但係呢，其實好似我咁唔排隊呢，咁啊周圍兜呢，其實又係嘥氣喎。我嚟到廣東道個的士站又係勁多車，即係我唔知係生意唔好啊，定係點樣，真係太多人啦。咁變咗呢，最尾我都係死死地咁樣去咗高鐵站排隊啦。咁呢，依家我就出發去西九方向啦，但係我就兜咗一兜去入西九之前嘅迴旋處啦。喺呢度我其實都唔知自己諗乜㗎，即係想漫無目的咁周圍兜。其實就我同我老豆咁講呢，係有擰晒頭㗎啦。咁但係冇計啦，每個人揸的士都有自己嘅一套喎。老實講，即係我唔係全職呢，係比較隨心少少。係啦，高鐵站呢，你見到一嚟到已經排到出路口呢，咁其實入邊都幾多車。話見港島嗰條隊呢，都排到幾出下。好啦，咁但係呢，咁飛啦，咁慢慢咁摁下呢，其實都可以好快呢，就褪到出去個站頭啦。老實講，係啦，咁呢度呢，我諗排咗1個鐘左右啦。因為有時高鐵站大水嗰陣呢，真係可以4個字，其實就有客，而且個客呢，可能去將軍澳，或者我試過去迪士尼啊、東涌都試過。咁呢，其實都係睇彩數啦。咁好啦，第二張單係去新墟村嘅，新墟村即係屯門，即係其實即係我地頭啦。咁變咗呢，係開心嘅。咁開翻個 Google Map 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其實一出翻去呢，就行即係大嶼山方向啦，當然就然後望住機場、迪士尼牌行就冇錯噶啦。咁新墟村即係邊度呢？新墟村即係其實屯門呢景豐花園嗰邊，喺青山公路嗰邊嘅新墟段。咁就其實都好快嘅，去到虹橋個油站呢嗰邊，離開油站前邊啦，離開屯門公路呢，兜上去其實就係新墟村噶啦。咁呢，咁熟嘅行程呢，又帶我返屯門呢。咁嘭聲咁去噶啦，我就。因為太熟啊，其實開導航呢，我係絕對唔使開嘅，但係因為都要醒起要錄俾大家睇呢，咁就開個導航，咁記錄下啦。咁以前可能成日都唔記得開，咁變咗依家呢，基本上每張單我都會錄一錄噶啦。咁希望就係咯，我 skip 咗我諗24年8、9、10月嗰啲片，就可能多啲25年嘅片咁俾大家睇啲 update 啲嘅路況啦。因為其實路況呢都變化好大嘅，即係好似青山公路我當咖啡灣嗰段呢，其實已經整好晒噶啦，但係可能我太舊嘅片佢仲整緊呢，就好似冇乜參考價值啊，大家變咗係啦。咁丁九橋呢度呢，就靠左啦，記得離開丁九橋，否則直行呢就去咗大欖隧道啦。咁講起大欖隧道呢，其實好似話5月就個價錢降翻低呢，其實都係好事嚟嘅。
咁啊，但係的士就好似冇咗回程15蚊嘅嗰個優惠咯。咁好唔好就見仁見智啦。反正我就唔會吉車出翻嚟噶啦。又話咁唔好彩入到去例如錦上路啊、八鄉元朗嗰啲，我死都等翻張單出嚟嘅。我唔會揸咁遠15蚊都係咁講啦。係啦，咁啊好快呢，就屯門公路啦，沙倉落斜去緊呢個屯門公路轉車站。係啦，屯門公路轉車站都係香港最繁忙嘅一個巴士轉車站之一嚟嘅。咁啊，如果以前呢，住屯門碼頭嗰啲人呢，冇呢個轉車站呢，都出入都幾唔方便。咁但係慢慢呢，有咗呢個轉車站，啲人就特別係屯門碼頭嘅居民就好習慣喺轉車站轉車咯。其實都方便嘅，有時我都方便。快啲翻到屋企嘅，的確係搭其他車。不過有好多人又係唔中意轉車站轉車，可能佢哋覺得麻煩等等啦。好啦，屯門公路尾呢，落斜去市中心啦。咁我哋其實可以 keep 住直行先嘅。咁啊，留意有啲70限速嘅快上啦。然之後呢，慢慢就靠左啦，要早啲靠左嘅。跟住之後呢，喺呢個 Shell 油站、虹橋 Shell 油站之前呢，就要左轉離開呢個屯門公路啦。咁啊，兜上橋之後呢，其實直行呢就新墟村噶啦。咁啊，行喺呢個凹位就落車啦。然之後呢，咁 U 翻轉頭呢，就去個廁所先。咁啊，新和里呢個公廁呢，都有唔少的士大哥就喺度放低幾兩都有嘅。係啦，其實呢個標位呢，長期都好 full 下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拍一拍呢度啦。然之後入球場公園嗰度有個洗手間嘅。好啦，之後呢，咁就離開啦，我都唔久留啦，因為今朝先喺度揸出去，咁啊依家好快揸翻嚟，咁好快有第三張單啊 Uber 嘅單啊。咁其實喺良田村入邊嘅，其實新墟村隔離嘅一啲村嚟嘅。咁就有一個客就去黃金海岸啊，咁其實就都唔長唔短嘅，其實都成幾十60幾70蚊嘅，其實就咁都係沿住青山公路咁行啦。不過有個冷知識就係良田村嗰個位，其實我都第一次揸入去，即係你話我住附近都好啦。所以話其實香港地方都大嘅，你話係咪好多地方都去晒呢？就並不是嘅。係啦，咁啊好啦，呢度呢要靠左啦，因為右線就係轉右入呢個街市，然之後繼續直行過埋橋底呢，其實就要靠晒左啦，因為就要左轉呢就往呢個咖啡灣嘅方向。咁啊，依家呢，頭先就係我所講啦，呢條路呢其實都整好晒噶啦。你見呢中間嗰啲水馬其實當其時又仲整緊，咁啊依家整到靚靚仔仔咁樣，都幾方便。同埋依家係兩條線嘅，以前整緊就一條線啦，以前就都好塞車下嘅，依家就整到好靚，同埋兩條線就好似依家眼前呢一個位置咁樣，都係兩條線嘅。係啦，咁啊前多少少啦，左邊嗰啲私樓其實都依家都起到好多噶啦，但係我始終都係唔係好中意住呢啲地方，因為對我嚟講有啲隔涉咯，同埋出入唔方便咯。你心急起上嚟又真係得 call 的士先至幫到你。係啦，咁好落咗車啦，個客人之後梗係離開啦，離開去邊度好呢？咁呢，其實就對面愛琴海岸啦。其實掃管笏入邊都好多客嘅，因為例如咩上元啊、星堤啊等等呢，都太入啦，好多客都會 call 的士出入嘅。咁啊，的確啦，咁好快呢，就又有客喺掃管笏入邊。咁啊 U turn 啦，迴旋處 U turn 都好方便，就盡快呢入翻去掃管笏嗰度接客啦。咁呢個客其實就係喺上元嗰度啊。咁望住掃管笏個牌啦，直入啦，跟住導航行就冇死嘅啦。兜入嚟都幾入嘅其實，但係呢，真係唔揸的士都好少入嚟，揸下的士呢，就我諗都嚟咗幾次啊。係啦，咁上元都係呢啲新樓入去嗰啲位置都比較棘嘅，我自己覺得
係啦。咁好啦，好快上咗客啦，咁個位置喺度 U-turn 啦，然後呢，就係去落馬洲支線口岸啊，即係簡單講就係福田係啦。咁因為皇崗就係新田嗰邊啦。如果落馬洲支線嘅口岸，即係搭鐵呢，即係就去福田口岸嘅。咁啊，都一支唔錯嘅旗嚟噶。咁啊，2嚿幾水啦，當其時就呢一支旗呢，咁都好快好方便啦。依家導航叫我轉左，其實我覺得轉左好似兜遠咗話嚇。同埋雖然呢支係 Uber 旗，但係我覺得唔好咁蝕俾佢，我寧願轉右呢，去市中心先出翻屯門公路，係時間耐啲嘅，但係我覺得冇咁遠，同埋好似冇咁兜個客嘅距離。嗱，呢啲屯門嘅地方呢，我自己就知道個距離長短啦，咁我就會咁諗。但有時去到九龍呢，成日兜多咗個客路，我都唔知嘅。反而相反翻，熟同唔熟路其實都大分別。好啦，咁依家就經過咗呢個青山灣啦。咁其實都好多燈位嘅，尤其是當其時未整好條路呢，更加係花更加多嘅時間。不過去到呢個兆麟苑啦，呢度要靠左一條線，因為右線又係轉右，穿過安定友愛啦，然之後呢，喺屯門區域法院呢先至轉右，經過柏麗門口呢先至出返屯門公路嘅。呢度轉右啦，左邊法院。然之後靠晒左呢，左邊有柏麗啦，柏麗廣場，穿過屯門市中心個橋底呢，就進入翻呢個屯門公路啦。經過新墟呢個位置，繼續行啦。啱啱經過呢個就係 Shell 紅橋嘅油站啦。啱啱經過紅色嗰條橋就紅橋啦。跟住繼續直行，係啦，呢度成日炒車嘅小康對出，聽新聞成日講啊，小康對出有壞車，咁就係呢啲地方啦。跟住靠右呢，就上呢個元朗公路，咁元朗公路都係繼續直行噶啦，直至呢，你經過咗呢個 YOHO 啦，咁就再靠右就進入呢個呢個粉嶺公路，係咪粉嶺公路啊 ？Anyway， 咁啊繼續直行先，咁呢度呢，都好順暢，喺呢度行80嘅，咁有時間唔中呢，都有擺下啲地炮啦，夜晚居多啦，同埋都係對面線有多地炮啲嘅，係啦，咁啊有支80啦，啱啱過咗80限速，咁啊留意翻。好啦，繼續直行，我哋就靠晒右咁樣行就 OK 嘅啦，因為靠左呢，一係去元朗南個迴旋處，一係呢就去呢個大欖隧道嘅，係啦，咁呢邊左邊大欖隧道啦。咁啊，唔知大家有冇經開博愛迴旋處啦？近排因為就由迴旋處變咗一個有紅綠燈嘅迴旋處，唔知大家個睇法係點樣樣？我自己呢，目測就好似都反而係好咗嗰啲交通，真係好似即係好少有地真係 work 嘅。我唔知有冇師兄揸開嗰邊可以分享下點睇？係啦，咁啊好快呢，其實就過咗錦繡啦，錦繡迴旋處啦，然之後呢，呢度都多大車㗎啦，見巴士呢，其實一早行晒中間呢，因為左邊一係去米埔，一係呢就去新田嗰邊嘅，咁啊呢度要挨翻右一條線啦，係啦，咁啊呢，直上迴旋處，然之後第二個出口啊，第一個出口係禁區嚟嘅，呢個時間就直去呢個過關個位置。咁我第二個出口之後呢，就靠右個紅綠燈十字路口呢，繼續直行就係啦。咁其實跟住前面啲車啊冇死，的士都係前多少少轉左入去呢個落馬洲支線嘅口岸嘅。咁啊沿住落馬洲路啦，係啦，呢度早排呢，即係依家都3月尾啦。早排真係入咗嚟接客呢，夜晚啊，哇，勁多車，勁多客，其實個需求都幾大嘅。但係呢日咁好天呢，同埋咁早呢，落完個客之後呢，我就因為要出去再排草場啦，變咗呢，我嗱依家我唔識啦。其實呢，依家得一架車我係可以去排嘅，因為草場都未必有師兄排緊。睇下點啦，睇下冇人講起啦。呢個都係嗰陣我都唔係好識
玩呢一個落馬洲支線嘅的士站。咁所以呢一次我係決定離開嘅。咁我覺得呢一刻如果俾我揸，我就唔會離開嘅，我就會排。因為落馬洲支線呢個口岸呢，啲客走呢，其實最衰其實都係已經係講緊沙田㗎啦。咁沙田其實都我諗執翻2嚿水啦，應該都大概。咁否則呢，你啲客出旺角尖沙咀都3嚿水走唔甩啦。咁我有次試過，即係呢段時間啦，以前就冇玩。我呢段時間試過去將軍澳啊，試過去油塘啊，其實都幾可觀嘅。老實講就係啦。咁不過冇啦，當其時我就冇咁做，咁變咗反而呢就古洞北啦，去古洞呢一度就行下睇下。左邊其實都收地嘅啦，就見到好多天秤其實都開緊工。咁其實我都有兜入去睇下嘅，咁但係其實又冇乜特別，所以我都 cut 走咗。有機會就放出嚟俾大家睇下，因為嗰陣個志記鎅木廠好似都喺入邊嘅，都搞到上晒新聞咁樣樣。嗱，咁依家繼續往上水方向行住先啦。咁都未必話真係好多客嘅。其實喺上水呢，係有人會走嘅，係有人會 call 車出市區嘅，但係你要揾個地方就等一等咯。好啦，依家根據我嘅習慣呢，應該都係入一入上水廣場嗰個廁所。上水廣場呢，對出個小巴站啊，隔離個的士站嘅。的士站呢，隔離其實有個公廁嘅，喺巴士總站嗰度。咁都可以停一停咁啊，去個廁所。好啦，咁其實呢，唔知有冇發現呢？今日好似都係接咗4張單咗，我去咗3次廁所啦已經。生意好似唔係咁好喎。雖然啲期都遠嘅，都大支嘅，但係好似冇乜生意咁樣樣。咁呢個我都係歸咎於自己當其時嗰個策略呢，未係好啊，所以係咯。不過唔緊要嘅，仲有陽光呢，就唔怕去做生意嘅。咁去完個廁所啦，咁兜一兜走啦，離開呢個石湖墟先。石湖墟我唔係好覺得有客會搭的士，會搭會搭紅色的士咯。好啦，依家轉入去楚園啦，睇下個的士站點樣樣先。不過呢個的士站我亦都唔係好覺得會有人搭咯，所以我都係直接飛走咗。因為嗰度紅色的士個市區的士嗰個的士站呢，嗰班 uncle 啊都好 chill 嘅，其實都唔係話好急住有生意嘅，寧願喺度真係傾下偈啊，等好耐先至有生意，都唔好介意喎，我覺得佢哋。咁但係我就費事啦，我 chill 得嚟，我都費事花太多時間喺度等啦，同埋冇乜信心等呢。咁變咗我就慢慢熬去粉嶺睇下咩景況先。係啦，咁經過係咪逢迎仙館呢？先右邊嗰度。咁喺粉嶺再兜啦。呢啲位置其實我都唔係太熟嘅，好似左邊應該係牽晴間等等啦，我都唔係好記得。係啦，咁繼續盲目地咁樣周圍兜。咁呢度又唔想右轉翻落吐露，轉翻落去粉嶺公路喎。咁唔知點解繼續直行入去工廠村喎。工業村啦，係啦，咁又去緊聯和墟喎，自己又真係唔知做乜鬼嘢，所以其實呢一日呢，我覺得自己都幾迷茫嘅。去到上水，以為等下有單啦，等咗陣又冇，去埋廁所都冇單，咁點算呢？結果呢，我喺聯和墟的士站等喎，唔知等乜鬼嘢，係啊，其實都係想揾個機會俾自己停下，諗下，篤下電話啦，咁偏偏喺呢個時候呢，咁就 Uber 響咗機啦，咁就去帝庭軒先。咁因為個客就喺帝庭軒嗰度就 call 咗車，咁都係出翻九龍嘅，都唔錯啊。其實不過呢張單比我想象之中又嚟得遲咗些少咯。咁又繼續直行啦，咁轉入帝庭軒啦。咁喺個的士站呢個位置等一等個客人。咁等一陣呢，就上車啦，
然之後呢，首先要離開呢個聯和墟，先至出到去公路去旺角登打士街嘅。係啦，咁去翻呢個前面個粉嶺個迴旋處先，馬會道個迴旋處係咪啊？唔係，我自己一早轉咗左去工廠區走。咁呢度走呢好似快啲，少盞燈啊，感覺上。然之後呢，轉翻左啦，落呢個粉嶺公路啦。咁沿住康樂園方向呢，就進發，終於可以呢出翻呢個九龍啊！九龍區呢，一定多生意過新界，唔使諗。所以其實我係唔會呢，即係比較少日頭，我就真係會摳到有支單出去先咯。你話夜晚冇計啦，夜晚呢，九龍翻新界嘅人就多，新界翻出去呢，真係比較少啊。所以如果相反嘅話，我會 prefer 即係夜晚啦，會寧願吉車走。好啦，咁話咁快呢，已經去到大埔對出啦。咁右邊天轉啦，咁繼續冚冚聲。咁喺呢度100公里嘅時速，咁繼續砰砰聲呢，就經過吐露港公路呢，就出翻呢個旺角。咁登打士街其實就行獅子山隧道就搞掂噶啦，因為喺旺角都方便嘅。好啦，咁離開咗大埔啦，咁白石角啦，白石角其實都算大埔嚟嘅，係啦，咁繼續直行，左邊呢就科學園，右邊就中文大學。經過呢個地方之後呢，就會去到馬場即係火炭嘅位置，前多些少啦。咁依家繼續係咁快線。慢慢就要挨翻呢左邊嘅，係啦，冇錯。咁左邊呢，我會行獅子山隧道嘅，所以我就繼續靠晒左啦。咁進入1號幹線，咁目前都幾順暢嘅，同埋呢支旗都真係算遠啊！你見我講咁耐嘢呢，都仲未入獅子山隧道。係啦，近排揸的士呢，其實就都晏咗開工。就好似呢一日咁樣都晏咗開工，即係有一排就成6點零就開工，6點其實都算晏噶咯。以早間嚟講，即係我特間可能就所以先至可以咁晏開工啦。如果唔係你早間呢，你真係要食早啲嘅嗰陣水啊，即係可能4點幾呢已經係開工啦要。因為有啲早間 uncle 我識都係4點開工咯，或者4點已經食緊早餐啦。咁佢哋就早啲開工，早啲揾夠呢。其實早啲就輕鬆啲去，有啲去打牌啊，有啲真係寧願早啲晾起架車都唔再揸噶啦。不過嗰啲咧係年紀大啲嘅揸法啦。咁我就寧願晏啲起身，可能瞓得夠咯。如果太眼瞓都無謂其實。咁瞓夠呢，變咗就個策略又有少少唔同咯就。我自己就依家晏開，跟住可能2-3點就 hea 啲，會可能有機會排下站啊，去高鐵站啊、機場啊等等呢，唞一唞嘅。然之後呢，揸翻2-3支即係大旗呢，又再唞多次，就去食下嘢。然之後希望呢，就真係11點鐘左右已經開始撳定啲愛回家嘅單呢，就準備翻屋企呢，就好似方便啲咯，同埋唔使玩咁夜咯。太夜呢真係好攰啊！第二日仲要翻工。係啦，咁轉到入嚟花園街啦，花園街呢，咁我行就喺呢度話想落喎，咁落去啦。反正前面都紅綠燈緊。係啦，咁右轉就呢條真係登打士街啦。咁登打士街呢個燈口呢，等燈嗰陣呢，有2個街客就行埋嚟問過唔過海啊咁樣。其實真係唔使問嘅，搭的士直接呢就開門上車講地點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呢，佢哋話去小西灣曉翠苑咁樣，咁梗係好啦。過海街客咁雙蛋，十分之開心。咁嗱聲轉翻出嚟加士居道，上一上橋避開下邊盞燈啦。然之後靠晒左，咁上橋呢就進入紅磡海底隧道啦。
收費廣場啦，你依家呢望到嗰個收費廣場都仲整緊，雖然2025年3月呢一刻都整緊啦，但係呢大半年嗰個變化都大嘅，都變咗呢啲雪糕筒擺嚟擺去，地下啲線又改嚟改去，但係呢，繁忙時間都係多車啊，塞都會噶啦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比以前係都順暢咗嘅，同埋三隧分流係有用嘅，因為西隧都真係多咗車過海嘅。以前有時返工時間咧，西隧都係好鬼塞。好啦，出咗紅隧咁左轉啦，望住北角個牌又上東區走廊。好啦。咁呢一支其實又係今日其中一支大旗喎，仲有街客喎，收足車資啦，冇折頭啦，冇俾人抽水啦。咁沿住東區走廊，經過呢個北角啊、炮台山啊，已經進入咗太古嘅附近啦。咁我哋繼續沿住呢個2號幹線，係咪2號幹線啊？總之東區走廊啦，就繼續行啦。沿途咧經過筲箕灣啦、愛秩序灣啦，呢個海防博物館啦，咁繼續往柴灣方向進發。咁稍後時間呢，左邊就係杏花邨啦。杏花邨完呢，我哋係靠右上橋嘅，冇錯，因為我哋係去小西灣，就唔係去柴灣啊。好啦。平時之前去得多小西灣運動場，就差唔多要靠左呢，就轉入去運動場嗰邊。咁但係呢，今次係去呢個小西灣村入邊嘅曉翠苑啊，咁就係呢個位置轉右啦。咁呢一個都係一個比較早領展啲免觸式入閘嘅一個屋苑啦。好啦，咁呢度就好得意嘅喎，我發現好多屋苑呢，明明係消防閘呢，但係佢哋可能本身佢哋冇一個落客區啦，變咗呢，佢消防閘係開放俾啲車輛入去落客嘅，或者送貨。咁其實我唔知咁樣係啱唔啱嘅，即係我會好迷茫咯。個消防閘其實係入唔入得嘅呢？咁樣樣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入去梗係好啦，行多段路。然之後呢，呢個時間呢，又係去到咁入呢，我又唔知去邊好，咁梗係去個廁所先啦。咁氣呢，我就唔會喺度入嘅，因為柴灣呢個氣站呢，其實我去緊中石化個氣站，想去廁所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右邊呢個就係啦。呢個氣站我唔係好想入嘅，因為好貴嘅，佢四個幾嘅佢，即係當然未去到嗰啲油氣站嗰啲就仲貴啦，成5蚊啦有機會。但係呢個氣站呢，我唔知咪喺柴灣，即係篤比較獨市啲呢。我覺得好貴咯，呢個4個幾。你諗下，可能去緊大連排到三蚊頭呢，呢度4蚊尾嘅，即係我覺得食過4個半太貴啦，所以又唔係話真係好急呢，又仲有氣呢，咁係咯，出翻去過翻海鮮都好啊。咁港島嚟講呢，柴灣、小西灣其實又唔算話好熟㗎，咁所以不如咁樣呢，就去食個飯先啦。咁之前呢，拜山經過附近呢，都見到呢個位置啊，即係講緊柴灣道轉入去漁灣村附近呢，就多啲餐廳嘅，咁睇下冇位啦。咁都多咗一個圈呢，咁就喺呢個位食飯啦。咁啱啱喺頭先落車右手邊轉個位有間食粉麵嘅，都好普通嘅一間食粉麵啦。咁喺入邊食咗個下午茶。咁就繼續開工啦。咁兜翻出嚟呢，應該係咪小西灣道繼續直行呢？嗰度永泰道應該係叫做係啦。咁就杏翠苑嗰個門口呢，咁有個 uncle 就截車，咁截車去太子酒店啊。咁十分之好啊。咁有個街客呢，就由呢個登打士街過海啦，然之後呢，喺小西灣亦都有個街客呢，就舉手就過翻海嘅。咁來回都有雙窗咧，雙蛋咧，咁其實
呢度已經賺咗呢個50蚊啦，已經8袋。咁呢個 uncle 問我，太子酒店知唔知喺邊？咁其實呢，依家呢一刻我知啦。咁但係呢，當其時揸咗半年的士嘅我呢，我竟然唔知太子酒店係喺邊喎。咁依家諗翻起都覺得有啲慚愧嘅，係啦，因為太子酒店其實就係廣東道咯，就廣東道嗰間酒店咯，就係啦，右手邊。皇家太平洋就中港城啦，下一間係咪就係太子酒店啊？係咯，就係嗰度咯。我都唔知點解嗰陣自己唔識。Anyway 就係咯，東區走廊啦，啱啱然之後經呢個灣仔繞道啦，咁落完隧道直上呢，其實就駁住去西隧噶啦。咁西隧一出呢，就靠晒左，因為我就選擇行呢個佐敦道，係咪佐敦道啊？呢個轉右啦，應該佐敦道嚟嘅。咁就經西九新起嘅隧道呢，就兜過去廣東道嘅。咁我就冇行紅隧，因為我覺得西隧咁樣行係順暢啲嘅。咁個 uncle 都覺得係咁行嘅個客，咁所以大家一齊就咁行啦。然之後呢，右轉呢，準備就靠晒右啦。咁喺廣東道嘅呢一個位置轉右，即係阿媽尼呢度啊。係啦，咁呢個其實一個的士站嚟嘅。咁落完客呢，咁就啱啦。咁就喺度排下站咯。因為呢個站都識喐嘅，所以呢，你見嗱前面架車走咗，其實我都有客噶啦。咁其實都唔錯嘅，有客就，不過呢個客就去高鐵站咯。係啦，都冇問題嘅，長有長做，短有短做。咁但係呢，呢一個高鐵站嘅客呢，我就喺呢個位轉咗左，然之後呢，我就兜去九龍站出邊，先至轉翻入高鐵站。嗱，依家我就唔會咁揸嘅，依家我先會直行佐敦道啦，然之後佐敦道入嘅。因為呢個位呢，明顯地我依家覺得就係兜個圈啦，遠咗咯，燈位冇咁順咯，我覺得就。不過唔緊要啦，當其時都揸半年啫，咁個客又冇乜出聲啊嘛，算啦。但係依家我唔會咁揸，依家我會直行去到佐敦道，先至轉左，再入去高鐵站咯。咁我諗緊排唔排高鐵站呢？咁繼續排啦。今朝有支去咗屯門，咁其實都好開心嘅。咁唯有再排啦。高鐵站都係一個我中意排嘅站嚟嘅，但係衰在入咗去就走唔到咯。係啦，咁嗱，見到都大水嘅，其實都啲車都上下都上得密嘅。好啦，咁今次呢，上咗個 auntie 呢就去麗翠苑。麗翠苑其實我都唔知喺邊嘅，咁search 下阿 auntie 話東京街，咁OK 啊，東京街嘅長沙灣東京街咪繼續睇住大嶼山嗰個路牌繼續去咯，去3號幹線之路啦，即係入一入呢個連翔道。係啦，咁今次記得開翻個導航出嚟，頭先個太子酒店個 uncle 就唔記得咗錄俾大家睇。咁你睇地圖其實都好快好方便噶啦。咁但係呢，因為偏旁個位唔係好啱啊，咁揸車費鬼事搞咁多嘢啦，咁變咗呢，有去嘅，係啦。咁好快就轉東京街轉咗落去。咁其實呢，就唔使好似地圖咁樣轉咗嘅，咁直行就得噶啦，唔使經過通州街天橋底呢，唔使嘅，直行經過泳池呢。咁右邊麗閣村，左邊呢就叫做麗翠苑啊。咁又完成一個街客啦。之後呢，其實呢段片就今日我唔剪得太長啦，因為呢夜晚呢有啲片太黑啦。因為我諗7月嘅時候呢都仲揸到好夜，有時真係揸到3、4點都仲先至肯收工，其實就唔係幾健康嘅，太攰啦個人，係咯。咁咁啱呢嚟到明愛醫院附近啦，
咁就都兜下想去醫院睇下有冇客啦。未試過喺呢個醫院呢，就想過客嘅，咁所以唔係幾熟悉啊。咁啊，所以兜上嚟睇下啦。咁啊，感覺自己唔係咁良好呢，就不如落翻去啦，唔好搞咁多嘢啦。做生真係不如做熟。好啦，哇！呢個小巴拖車都幾考技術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呢，其實又接到一張 Uber 單。呢張 Uber 單呢，就其實係返屯門嘅，咁就喺呢個長沙灣嘅昌華街，就返屯門順豐圍嘅嗰條順達街。我諗住屯門嘅人都好大部分都識順達街㗎啦，其實就咁啊順豐圍嗰度啦。咁呢度首先出返長沙灣道啦，然之後經過美孚再經呢個葵涌道，就上返荃灣道，荃灣道上屯門公路就可以返到屯門噶啦。即係簡單講，你跟住 58X、59X 嘅路線去行嘅啫。不過呢，我就唔落美孚新村啦，直接上橋，直行。不過我想分享就係上個禮拜呢，3月10幾號啦，咁啊嚟到附近荃灣路，哇！有架車着火喎，咁咧當其時咧就喺荃灣路呢邊着火，但係其實我係行右邊去葵芳嘅嗰條線嘅，咁啊見到架車着晒火咧，咁啊救護員到咗，消防員都救緊火噶啦，咁但係咧架車都燒得幾勁嘅，啲煙都幾勁，咁我見前面啲車咧其實係，因為你知嗰度咧其實得翻一條線嘅啫，因為整緊路。咁啊變咗啲車呢，就唔想塞死呢。咁佢哋都 keep 住行嘅。但係我想講，隔條石屎等呢，隔離就已經着緊火嘅架車。然之後呢，嗰陣我哋車住咗個 friend 啦，咁啊車去機場。哇！佢話 feel 到熱力啦，其實係，同埋呢，一經過嗰刻無啦啦噗咗一聲呢，係一下好輕微嘅爆炸嘅。哇！嚇鬼死，其實我都嚇咗一下。同埋都幾危險，我唔明點解呢，次次有意外呢，都好似冇差人維持秩序咁樣開始，永遠都係消防救護到先呢，就好似3號幹線高 van 死咗個司機嗰一單咁樣樣，又係唔明點解冇警察即係打交通㗎喎，我真係唔係幾明，啲消防員救護員仲有效率啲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如果警察早啲到，咁啲傷亡啊事故可以控制得更加好咯，我自己覺得。咁講翻呢張單啦，已經係去到屯門公路，係第2次講屯門公路。咁啊，嗱呢個沙倉啦，沙倉落斜啦，以前對面線上車嘅沙倉上車。咁啊！啲九巴以前啲熱狗呢，上車都好吃力嘅，好多以前啲熱狗巴士呢，上下基本上死火呢，就真係塞車啦，又搞到咁啊！但係依家好啲咯，依家啲車夠力呢，就好順暢嘅。咁啊，經過屯門公路轉車站啦，係啦，咁啊屯門公路轉車站呢，往小欖嗰個彎位呢，嗰條天橋其實〜好夜嘅時候，其實有機會呢係天橋射翻落嚟呢，影你80有冇超速嘅，都幾易中嘅。但係就真係好少擺咯，但係擺咗就冇出奇啦，就真係要小心啲啦。係啦，咁啊繼續屯門公路落斜，經過市中心，小心呢柏麗廣場最對出呢，呢度有盞70嘅。嗱，咁啊繼續直行啦。嗱。好得意㗎，屯門公路呢一段呢，其實就唔屬於高速公路啊！你見係啲路牌係藍色嘅，藍色底，所以就唔算係公路。咁變咗呢，又唔乜，所以你見到好多貨櫃車都行最右嗰條線嘅，所以點解成日塞車啊？咁解。好啦，咁啊離開屯門公路啦，靠晒左之餘就唔好入藍地迴旋處。咁啊繼續直行啦，經過 Esso 嘅油站啦。都係繼續沿住主線直行，經過啲妙法寺啦，跟住呢就開始靠右啦。右線準備紅綠燈呢，就轉右，冇錯呢度。咁右邊嗰條街係順達街啦，都
出名嘅，點解呢？因為好多時要靠順達街去掉頭轉翻去對面線啊，係啦。咁就係咁啦。入到嚟順達街，個婆婆同我喺停車度傾咗好多偈嘅，咁就安全送到去翻屋企。然之後呢，就時間都唔係好夜㗎，見我個天仲光嘅。咁我去藍地個氣站有一入氣先啦。然之後呢，其實夜晚仲有揸嘅，但係就係咯，太黑啦啲畫面，費事俾大家睇到好冇癮，所以我都喺度就完結啦。咁啊，希望下條片再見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咁啊，會盡快出多啲片俾大家。多謝支持，記得 like subscribe 啊，拜拜。